和好。今日好開心，我哋有一個講員嚟到我哋嘅身邊，為我哋去講神嘅信息，係劉石文牧師。佢係加拿大宣道會嘅退休教士。咁佢喺2025年到2019年嘅時候，先後去派差往去中東阿聯酋、越南、加勒比、法屬三島宣教，建立教會。而家亦都係 Mac Team 宣教支援隊嘅成員，參與短期支援海外宣教嘅事工。將時間交俾劉牧師講在基督裏新造的人同作福音嘅使者。弟兄姊妹平安。我記得上一次同大家分享神話語嘅時候係已經5年前啦，2020年。咁5年之後，好高興教會今日再邀請我哋嚟到呢度同大家分享神嘅話語嚇。咁好多謝呢個係好多謝主席剛才嘅介紹嚇。咁響2005年到2019年15年裏邊神嘅恩典啦，俾我哋夫婦二人可以去到唔同嘅地方宣教嚇。咁最後一個工場就係響法屬三島，響加勒比海，就啱今年嘅應該係4月5月嘅時候，你哋教會都有一隊短宣隊一齊過去，同我哋一齊喺當中服侍，就係美好，係非常美好嘅一個嘅圖畫。今日好多謝教會嘅呢個嘅邀請啦咁可以再一次翻到嚟同大家分享宣教嘅信息。我諗喺過去咁多年，大家都應該聽過唔少嘅宣教嘅信息嚇。咁馬太28章啦所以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的門徒呢個大家都好熟悉嘅。使徒行傳1章8節但聖靈降臨在你們身上，你們就必重新得力。然後就點啊？從耶路撒冷、猶太全地和撒瑪利亞，直到地極作我的見證。呢個大家耳熟能詳噶啦。聽咗咁多嘅信息，我哋喺心裏邊，我哋有幾多嘅弟兄姊妹真係能夠記住，亦都係可以行出嚟咧？係可以喺當中，唔論係近處遠方，喺當中一齊去為宣教去擺上。作為宣道會嘅一員，喺一個大家庭裏邊我哋都係姓宣噶嘛，係嘛咁所以咧宣教普世差傳係宣道會眾教會一個非常重要嘅一個嘅core value 係嘛，一個嘅使命。但係有幾多嘅教會係真係能夠落實咧？好可惜，我哋聽就聽咗好多，但係我哋就好似主耶穌責備老底嘉教會咁我哋不冷不熱。我哋作為信徒，我哋點解我哋會喺當中係忘記咗主耶穌嘅教訓咧？剛才主席為我哋讀帶領大家一齊讀呢段經文。呢段經文大家都好熟悉嘅，係咪啊？第17、18節，我們在基督裏就是新造的人，舊事已過，都變成新的了。一切都是出於神，他藉着基督使我們與他和好，又將勸人與他和好嘅職分賜給我們，作基督嘅使者。17一路到20節，
好清楚話俾我哋聽，我哋喺基督裏邊，我哋已經成為一個新造嘅人，係嘛？舊事都過去啦，都變成新啦。呢個第17節，我相信好多弟兄姊妹都仍然停留咗喺第17節裏邊。我哋好開心，我哋成為一個新造嘅人。我哋洗禮之後，哇！我哋一齊弟兄姊妹為咗喺團契裏邊慶祝我哋成為一個新造嘅人一齊聚餐，一齊去分享神嘅愛，係嘛？好開心。但係好多時我哋往往就係忘記咗第18節，係嘛？第18節原來主耶穌話我哋成為一個新造嘅人嘅話，我哋喺主裏邊成為新造嘅人，我哋跟住要點我哋係感恩，但係我哋仲要係點喺當中記住主耶穌嘅教訓係神藉住主耶穌使到我哋與神和好，然後咧又將勸人與他和好嘅職事賜給我們，交咗俾我哋，託付咗俾我哋，叫我哋做一個基督嘅使者。所以我哋唔好做一個不冷不熱嘅人，又係俾主耶穌話吐出嚟保羅，大家知道，他未信主之前係一個點嘅人係一個追殺呢個基督徒嘅人，係咪？所以喺《使徒行傳》9章嗰度，一開始就話佢去耶路撒冷求公會嘅人俾佢一封文書，然後佢去邊度大馬士革嗰度去追捉拿逼迫嗰啲基督徒。然後當佢行到大馬士革嘅路上，喺當中佢遇見主耶穌喺當中對佢說話，係嘛？佢見到主耶穌嘅時候，佢話：主你是誰啊？主耶穌話：我就係你逼迫嗰位耶穌咯，係嘛？然後佢眼盲咗，跟住主耶穌差派亞拿尼亞去讓保羅重新見到。響第15節，第9章第15節嘅時候，主耶穌親自講，係嘛？佢係我所揀選嘅器皿，係要喺外邦人同埋君王並以色列人嘅面前宣揚我嘅名，去宣揚我名。所以保羅信咗主之後，神改變咗佢生命之後，佢成為一個用佢以往嗰個逼迫基督徒嗰個熱心嗰個行動，去點調翻轉嚟，去為主去傳揚福音，成為外邦人嘅使徒。弟兄姊妹，今日我哋睇到保羅遇見耶穌，神拯救咗佢，佢成為一個新造嘅人。佢嘅生命點佢生命就係為主去作工，去傳揚主嘅福音，直到佢離開世界。今日我哋已經成為一個新造嘅人，在座我相信大部分啦，係嘛都係基督徒。我哋已經成為一個新造嘅人。我哋今日我哋有冇好似保羅咁樣去為主擺上，去傳揚呢個主嘅福音，去遠處近處係努力去為主作工？喺剛才所讀呢段經文裏邊我哋睇到點解保羅佢會咁大嘅改變呢？原來佢喺當中佢睇到有3樣嘢。原來一個新造嘅人，佢嘅生命係有啲改變嘅，係有3個好特別嘅一啲特質喺佢嘅生命裏邊。我哋喺當中睇到就係呢啲特質去激勵保羅，讓佢可以真係全心嘅投入，願意全心嘅擺上
去為主作工。喺第一方面，喺第10到第11節，我哋睇到原來一個新造嘅人，佢嘅生命會點？佢係常存敬畏神嘅心。而第二個特質係咩啊？喺14到15節裏邊，佢講到係可以活出主耶穌基督犧牲嘅愛，因為主嘅愛激勵咗佢。第三方面就係喺18到20節，當一個新造嘅人，佢係會勇於承擔基督俾佢嘅召命。我哋首先睇下第一個喺第10到11節嗰度啊，佢話：因為我們眾人必要在基督台前顯露出來，叫各人按照本身所行的，或善或惡受報。我們既知道是主是可畏的，所以勸人，但我們在神面前是顯明的，盼望你們的良心也是顯明。原來我哋一個新造嘅人，我哋一定要會敬畏神，係嘛？如果我哋唔會敬畏神嘅話，我哋點會去願意接受佢嘅拯救，願意接受佢嗰個嘅愛，我哋可以得着永生？所以我哋一定會有敬畏神嘅心因為我哋知道主係可畏嘅。其實喺聖經裏邊好多嘅章節都提到主大而可畏主嘅呢個審判，佢嘅公義係好可怕嘅。所以保羅喺呢度話佢係一個大而可畏嘅神。當佢嘅審判、佢嘅公義臨到我哋嘅時候，彰顯喺我哋生命裏邊嘅時候，當末世審判嘅時候，特別喺白色大寶座審判嘅時候，我哋係冇辦法可以逃離嘅。我哋冇辦法係脫離神嘅審判。啟示錄18章好清楚話俾我哋聽，所以在一日之內，他的災殃要一齊來到，就是死亡、悲哀、饑荒，他又要被火燒盡，因為審判佢嘅主神係大有能力。我哋睇唔睇到嗰幅圖畫咧？當神嘅審判臨到我哋嘅時候，我哋可唔可以站立得穩呢？喺呢度，保羅喺第10節話俾我哋聽，佢話當審判臨到嘅時候，神會點啊？神會按照我哋本身、我哋各人所行嘅，或善或惡受報。所以無論我哋喺地上嘅時候，我哋做咗啲乜嘢，喺神面前大家信主嘅時候都好清楚啦，係嘛？好似而家唔需要用錄影帶啦，係嘛？而家有呢個 digital 嘅時代一撳個掣，全部嘅畫面出翻晒嚟啦，係嘛？我哋過往所做嘅一切，或善或惡，都會受到該得嘅報應。咁所以每一個人，每一個基督徒，我哋嚟到神嘅面前，我哋都要向神交賬嘅，係嘛？我哋交咩賬神叫我哋正話啱啱所讀嘅第17到20節，主耶穌要我哋做咩啊？去為佢傳福音嘛，作福音嘅使者。我哋有冇為主去呢個獻上一啲靈魂嘅果子呢？我哋有冇帶到人我哋有冇傳福音帶到人信主？我哋結到一啲靈魂嘅果子咧？我哋可以喺神面前，喺基督嘅台前獻俾神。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唔好輕忽主耶穌嘅嗰個吩咐。
呢個當神嘅審判臨到我哋嘅時候，我哋就無可推諉，我哋冇辦法喺神面前站立得穩噶啦，係嘛？大家好熟悉嘅一個故事，主耶穌喺路加福音13章嗰度提到，佢係一個人一個主人將一棵呢個無花果樹種喺佢嗰個葡萄園裏邊，咁然後叫個園丁好悉心嘅去照顧啦。然後3年落嚟，呢個主人一直去睇佢有冇結果啊，有冇無花果出嚟啊？但係揾唔到喎，所以佢就要個管園丁嗰個對個園丁講，佢話我嚟咗3年啦，都揾唔到，斬咗佢啦，何必白佔地土？何必白佔地土？今日弟兄姊妹，我哋成為一個新造嘅人，主叫我哋去傳福音，去為主作工。我哋係咪坐喺度唔喐啊？我哋係喺當中冇去為主作工，但係主喺呢度好大嘅、好嚴重嘅警告，將佢斬咗落嚟啦，何必白佔地土咧？主耶穌喺佢嘅話語裏邊，喺在世嘅時候，好多次都警告我哋：如果我哋唔為主結果子，就好似約翰福音15章，大家都熟悉嘅，係嘛？我係真葡萄樹，你哋係枝子，你係連喺我呢棵樹嗰度嘅。如果你唔結果子，就點啊？將佢斬咗落嚟啦，係嘛？被火焚燒。所以係一個好嚴重嘅警告。保羅喺呢度話：我傳福音原是沒有可誇嘅，因為我係不得已嘅，我唔傳得㗎。點解啊？唔傳我就有禍了，我唔傳福音就有禍了。呢個亦都係俾我哋一個好好嘅提醒，係咪啊，弟兄姊妹？我哋如果唔去為主去傳福音，我哋就有禍了。呢個就係點解今日我哋睇到好多嘅信徒，我哋好甘於我哋喺個教會裏邊一齊弟兄姊妹有團契，有小組一齊讀經，一齊聽道，好開心，係咪啊？係好好嘅。呢個唔係錯，係需要我哋彼此建立我哋嘅關係，建立我哋嘅生命。但係我哋更加重要嘅，亦都係需要同時進行嘅。宣道會2個核心價值，第一個就係靈命進深，係嘛？第二個係咩啊？普世差傳。我哋往往淨係注重響靈命進深，呢個唔係唔好，係需要，係必須要。但係我哋更加係2條腿走路，係咪？同時嘅響普世方面，去傳福音方面，我哋一樣要去做。所以呢個就係點解我哋今日可以睇到響北美或者好多世界好多地方，歐洲基督教越嚟越係不被重視咧。呢個係我哋每一個基督徒都是有責任所以我哋不傳福音，便有禍了。我哋因為我哋唔去做，我哋只係安於我哋自己享受自己嘅團契甜美嘅生活，失去咗敬畏神嘅心。如果我哋有敬畏嘅神嘅心，我哋就唔會單單係只係響自己我哋所謂圍內，係嘛？我哋圍內裏邊，我哋開心就好啦，我哋開心就得啦。呢個慢慢改變咗基督教會嗰個作用教會係要往普世去傳福音，
所以喺呢度，保羅話使徒約翰話：小子們，你們要住在主裏面，這樣他若顯現，我們就可以坦然無懼。當他來到的時候，在他面前也不至於羞愧。我哋唔會閒懶不結果子。我哋有敬畏神嘅心嘅時候，就我哋會為主擺上。我哋將來喺基督台前，我哋有賬可交。我哋冇咗敬畏神嘅心，係因為主耶穌冇住喺我哋裏邊。呢個彼得後書1章8節嗰度講，佢話：必要使你們認識主耶穌，不致閒懶不結果子。我哋閒懶不結果子，就係因為我哋唔認識主耶穌基督，唔認識主耶穌基督，佢冇住喺我哋心裏邊，所以我哋就唔會有敬畏神嘅心。弟兄姊妹，當我哋成為新造嘅人，我哋就要住喺主耶穌裏邊，亦都讓主住喺我哋心裏邊，不時時時嘅提醒我哋，讓我哋可以去為主作工。第二方面，第二個特質就係活出基督犧牲嘅愛。喺第14、第15節裏邊，保羅話：原來基督嘅愛激勵我們，他為眾人死，係叫那些活着嘅人不再為自己活，乃是為他們替他們死而復活嘅主活。基督嘅愛激勵我哋，所以我哋願意接受主嘅愛，願意接受基督成為我哋個人救主同生命嘅主，係咪？所以咧，我哋可以得着呢個永遠嘅生命，得着呢個救恩，係好得無比。保羅喺羅馬書5章嗰度亦都講啦：為義人死是少有的，為人死或者咁有嘅。唯有基督在我們還作罪人嘅時候，為我們死，神嘅愛就此向我們顯明了。唯有基督係喺我哋每一個罪人，我哋仍然係作罪人嘅時候，為我哋寫喺十字架上，佢呢個愛，呢個犧牲嘅愛，先至係值得我哋去跟從，係咪？效法。所以如果我哋唔係因為基督嘅愛激勵我哋就冇辦法去成為基督徒。我哋更加唔會願意係去為主作工，去活出基督嘅犧牲嘅愛，去傳福音救靈魂。大家有冇聽過義和團之亂啊？可能我咁嘅年紀實聽過啦，係嘛？後生啲嘅可能唔知道發生喺1900年喺中國一班我哋有翻譯做拳匪之亂一啲靠拳頭刀槍不入嘅一啲咁嘅人所以引起後來嘅八國聯軍庚子條款罰呢個中國書改咗之後庚子賠款響呢個義和團之亂嘅時候，有189個宣教士同埋佢嘅家庭係俾呢啲權民、呢啲亂民殺死咗。呢啲宣教士係嚟自唔同嘅地方，喺世界唔同嘅地方，佢哋為咗福音嘅緣故，要讓中國人可以聽聞福音，佢哋嚟到一個當時係一個非常落後呢個被稱為野蠻嘅地方去傳福音，但係結果佢哋死響當中。點解啊？因為基督嘅愛激勵佢哋，所以佢哋願意
嚟到一個咁嘅落後嘅地方，係希望中國人能夠領受呢個福音，結果死響中國呢個地方。當時呢一百幾個宣教士，佢離開世界被殺嘅時候，佢哋都有呢個遺言就係剛才呢本書叫做《回首百年殉道血》，大家有冇睇過啊？有冇聽過啊？係由一位叫做黃錫培嘅一個弟兄，佢將呢班嘅宣教士嘅事蹟，佢將佢記錄咗落嚟，所以寫咗呢本書回首百年殉道血，就係記錄咗呢班嘅宣教士嗰個犧牲。喺當時呢個19世紀嘅時候，全世界係一個我哋所謂近代嘅宣教嘅一個時期咁其中有一段嘅時期咧，就叫做學生自願運動，就係一班學生喺當中由美國嗰邊開始就發起嘅，就要將福音傳去遍世界咁喺佢哋嗰個時代有一句佢哋嘅豪情壯語，叫做在我們這一代將福音傳遍世界其中有一位嘅嚟到中國嘅宣教士叫做畢德經Horace Tracy Pickett， 佢係美國耶魯大學嘅化學院嘅學生。佢喺大二嘅時候，一個夏令營裏邊係受到慕迪嘅感染，慕迪去喺當中講道，佢願意喺當中去奉獻佢自己，成為一個宣教士，去到遠方去為主傳福音。咁喺1892年，佢畢業咗之後，佢進入呢個紐約協和神學院，喺當中畢業之後，同佢新婚嘅太太4年之後就去到中國，喺北方去為主去傳福音。但係好可惜，結果佢喺呢個義和團嘅騷亂裏邊被殺。但係當佢被殺嘅時候，佢臨死之前，佢仍然吩咐佢嘅太太，叫佢好好嘅將佢個仔當時佢係一個手抱嘅 BB 仔佢叫佢太太好好嘅培育佢，叫佢認識神，叫佢跟從主。然後到佢25歲嘅時候，將佢 send 翻去大陸中國，為主去再傳福音，完成佢自己未完成嘅使命。因為佢堅信佢自己喺當中，佢話我相信神嘅國仍然會喺中國建立起嚟。感謝主，當呢個拳匪之亂之後，雖然咁多嘅宣教士被殺，但係冇阻止到呢啲宣教士不怕死嘅前仆後繼嘅，再繼續去中國，喺中國傳福音。所以基督教嘅信仰能夠植根喺中國到今日。大家知道據保守估計官方嘅估計就2-3千萬嘅基督徒啦。但係嗰啲係唔包括呢個家庭教會嗰啲佢哋內部嘅講法就係將近1億嘅基督徒。所以基督教能夠植根喺中國，就係因為呢班宣教士為咗福音嘅緣故，不畏死，係因為基督嘅愛激勵佢哋，佢哋可以願意甘心嘅去到中國呢個地方，
去做呢個拓荒宣教。神嘅愛激勵我哋，係嘛？我哋都知道，我哋識得知道恩典，因為我哋信咗主啦嘛，係嘛？因為神響耶穌基督響十字架上嘅死啊，俾到我哋呢個為我哋成就咗呢個咁寶貴嘅救恩。我哋知道呢個恩典係神俾我哋嘅恩典，我哋亦都識得感恩喎，係嘛？每年嘅感恩節或者係年終感恩教會嘅祈禱會等等啊，我哋都會識得出嚟，我哋感謝神啊，我哋識得感恩。但係我哋好多時只係停留咗響知恩、感恩呢兩個層面，我哋有冇識得去報主恩啊？人哋唔好講神啦，係嘛？講我哋人與人之間啊，如果你受到人哋嘅恩惠你都會希望盡量去感謝佢，報答佢，係咪？何況神俾我哋一個咁寶貴嘅恩典，係一個永遠嘅生命，我哋有冇識得去報主恩？如果我哋只係停留喺前面兩個嗰個階段，我哋就冇辦法可以喺當中係為咗報主恩而去為主去作工，去侍奉神。所以呢個係幫助我哋明白啊。雅各都講啦，佢話信心沒有行為係死嘅啊。喺雅各書2章17節、26節都係咁講。但係同樣嘅，愛心沒有行為，同樣係死嘅，係咪啊？你話我愛你，我愛你，但係你冇行為出嚟嘅，嗰個係咪啊？我哋廣東人有俗語講齋講，係嘛？你淨係講啫，冇行動嘅，算唔算數咧？啊，所以弟兄姊妹，基督嘅愛，假如真係激勵到你嘅話，你就必定會有行動出嚟，去為主作工，報答主恩。第三種特質就係響18到20節啦，就係勇於承擔基督嘅召命。一切都是出於神，他藉着基督使我們與他和好，又將勸人與他和好嘅職分賜給我們。這就是神在基督裏叫世人與自己和好，並且將這和好嘅道理託付了我們，賜給我們，託付我們，叫我哋作基督嘅使者，就好像替基督求你們與神和好。我哋作為基督使者，我哋嘅責任係咩啊？就係好似基督咁樣，佢嘅犧牲叫世人與神和好，做一個中保，係嘛？我哋喺當中當然唔係，我哋唔係做中保但係呢個責任，呢個職分係神託付俾我哋，要我哋去勸一啲未信主嘅人去同神和好，即係點啊？即係將福音傳俾佢哋啦，解釋俾佢哋聽，讓佢可以得着呢個寶貴嘅救恩，好似你同我一樣，可以有永生嘅盼望。呢個就係我哋響神領受響當中，我哋作為一個信徒，一個新造嘅人，神俾我哋嘅託付，神賜俾我哋嘅呢個職分。當主耶穌降生嘅時候，邊個去將呢個消息傳俾人天使咯，係嘛？喺路加福音2章嗰度我報給你們大喜嘅信息，係關乎萬人嘅，係咪？向邊啲人傳福音天使向嗰啲牧羊人啊嘛，係嘛？啲牧羊人聽咗之後，然後即刻入城，去到揾到呢個主耶穌啦，係嘛？然後俯伏下拜，
然後佢哋跟住走咗就去其他地方去傳福音啦，係咪啊？所以天使傳福音嘅果效係咪好好啊？當然比我哋好啦，係嘛？所以今時今日，主耶穌同樣可以差派天使嚟傳福音，唔需要我，唔需要你，唔需要其他人，係嘛？效果會更加好。但係點解神要我哋去傳福音呢？神將呢個咁榮耀、咁美好嘅職分託付咗俾我哋，賜咗俾我哋，係因為神嘅恩典。所以我哋作為新造嘅人，我哋傳福音係責無旁貸㗎，係一定要去做㗎，唔係話坐喺度，乜乜某某嗰位傳道人，嗰位宣教士，教會嘅長老、教會嘅執事、教會嘅領袖，佢哋嘅責任啊！呢個好多時就係我哋一般人一個錯誤嘅想法，一個錯誤嘅觀念，亦都係一個錯誤嘅藉口，係嘛？唔關我事，傳福音，某某啦嚇，我唔得嘅，個個都係太極高手，係嘛？推得一乾二淨嘅。但係好清楚，呢個神俾我哋嘅責任，神俾我哋嘅恩典，讓我哋有機會與神同工，可以收割神俾我哋嘅呢個嘅果子，唔係我哋嘅口才，但係神嘅恩典。點解我哋唔想傳福音啊？點解我哋唔想同人傳福音，或者係唔敢同人傳福音咧？係咪因為怕？我哋怕乜嘢？怕俾人笑啊！哇！嗰個講耶穌嘅又嚟啦，係嘛？有冇遇過啲咁嘅情況啊？俾人奚落，你唔得先至信耶穌啫，你係嘛？真係響某些地方，我哋係聽到如果佢成功嘅話，佢唔需要耶穌㗎。佢話你因為你呢個人生係唔成功，所以你先至話會信耶穌嘅啫。咁俾人奚落啦，俾人拒絕啦，係嘛？或者冇面啦。哇！我係堂一個大學教授，我同一個市井之徒去傳福音，我咪好冇面係嘛？會唔會有咁嘅感覺咧？其實弟兄姊妹，傳福音唔係靠我哋自己，唔係靠我哋嘅能力，唔係靠我哋嘅口才，不是依靠勢力，不是依靠才能，係依靠咩啊？我嘅靈方能成事啊嘛，係咪啊？耶穌響馬太福音28章大家都係呢個大使命響19章嗰度開始講，唔係19節19節開始講所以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哋門徒咁樣。但係18節好重要嘅一節，同樣嘅，耶穌話響呢個18節嗰度話，主耶穌佢進前來對他們說，就係佢嘅門徒啦。佢話天上地下所有嘅權柄都賜給我了，所以你們要去，係嘛？所以我哋傳福音唔係靠我哋自己，係神已經賜俾我哋有權柄我哋帶住主耶穌嘅權柄去傳福音。所以既然有主耶穌嘅權柄與我哋同在，我哋仲有咩怕我哋傳福音，我哋係盡我哋嘅責任，將福音清楚明白咁講解一次俾對方聽。佢信唔信主係咪你嘅責任啊？唔係我哋嘅責任，係神嘅責任，係佢呢個對方佢同神之間嘅關係，係嘛？佢唔信，唔係我哋嘅責任，所以我哋唔需要怕，我哋只係要管住我哋自己，忠忠心心咁響當中將神嘅話語同埋呢個嘅機會俾到佢哋。響過去咁多年，
我同師母去傳福音，都遇到好多好多唔同嘅阻攔可以咁講。其中有一次響中東嘅時候，我哋去一個嘅工人嘅工地裏邊嗰個宿舍，佢哋有超過800人嘅勞工喺裏邊。咁我哋好辛苦先至揾到呢個宿舍入去同佢哋傳福音啦咁但係好可惜，其中有一啲未信，一大部分都未信主嘅得幾個人信咗主，叫做聽過福音嘅啫。咁喺當中啲未信主嘅一啲嘅工人喺當中對我哋一啲嘅可以講用好多嘅唔好聽嘅話語啦，咁將我哋趕咗出去營地，唔俾我哋再入去。佢話：你哋唔可以再入嚟啦。咁我哋係咪放棄咧？800幾個失喪嘅靈魂喺當中。當時我揸住個車，圍住嗰個營地，流住淚嘅喺當中轉咗好多次，轉咗好多圈。一直流淚嘅為佢哋祈禱，向神呼求，神啊，你為我哋將呢個福音嘅門再一次打開啦！好奇妙，神真係聽禱告嘅，神真係聽禱告，神用一個好奇妙嘅方法長話短説，其中一個鬧得我最緊要嗰個咁咧就突然間好大隻㗎，好高大突然間唔知咩原因輕咗10幾磅，所以佢哋去醫院即刻檢查啦。個醫生話：你得到糖尿病喎咁無啦啦一個好強壯嘅工人得到糖尿病，輕咗10幾磅。咁佢哋自己之間喺當中就即係傾偈啦，喺度點解會咁咧？咁突然間有一個嘅佢哋工友，佢話：哎呀，會唔會嗰日你鬧劉牧師鬧得最厲害係你？梗係佢嘅神啊，去懲罰你啊！哇，嚇到佢即刻第二日咁，另外有一個弟兄就幫佢打電話俾我。咁我話唔係啊，絕對唔會。我哋個神好慈愛嘅，神係愛你哋嘅。我話咁，我當然即刻為佢祈禱啦。咁然後邀請佢哋過嚟教會，咁我哋可以一齊祈禱啦。咁第二個禮拜10幾個人就自己，因為我哋冇安排車去接佢哋啊嘛，自己坐的士嚟到即刻提早嚟添即刻揾我。咁然後我當然啦，安慰佢，然後就為佢祈禱咁樣叫佢哋返教會將福音同我哋再講一次咁佢哋就應承。今日第2個禮拜、第3個禮拜，個禮拜嚟啦。咁然後咧一個月之後，我又接到電話。接咗電話之後，佢話：哇！你哋個神真係神啊！佢話呢個弟兄呢個工友輕咗10幾磅，冇事啦。而家開始慢慢好翻啦，即係重翻啦。然後再去驗嘅時候咧，個醫生都好驚奇、好驚訝，點解冇咗呢個糖尿咧咁？所以感謝主。然後佢哋再一次邀請親自邀請我哋翻去佢個營地裏邊喺佢哋裏邊開小組、開查經班。感謝主。由嗰日開始，我哋再翻入去嘅時候，每一次喺裏邊嘅聚會都有人嚟到去信主。喺嗰段時間有200幾個弟兄一路係咁信主，所以我哋睇到唔係靠我哋，係靠神自己。所以保羅話：所求於管家嘅，佢有忠心。我被你哋論斷或被人論斷，我都以為極小嘅事。
所以唔需要擔心，唔需要害怕亦都唔需要以福音為恥，因為這福音本是神嘅大能，要救一切相信。弟兄姊妹，鼓勵你哋唔需要為咗自己嘅面子嘅問題，我哋勇敢嘅靠住神嘅能力去傳福音。所以我哋每個信徒，我哋成為新造嘅人，喺基督裏邊，我哋千祈唔好忽視、漠視喺你周圍我哋嘅外面教會以外嘅啲失喪嘅靈魂，佢哋嘅需要，因為我哋都係已經成為一個新造嘅人，我哋要為主去做新事。呢個新事係咩啊？就係為主去傳揚福音。所以信徒教會，我哋都需要有宣教嘅異象。宣教異象唔係只係一個嘅虛無縹緲嘅一個嘅諗法，而係一個好實在、好實在嘅神嘅要求，要我哋去將福音普傳。如果唔係，主耶穌幾時先翻嚟啊？這天國嘅福音要傳遍天下，對萬民作見證，然後點啊？末期才來到啊嘛，係咪啊？所以如果我哋唔去傳福音，主耶穌幾時先翻嚟啊？福音都未傳遍天下，主耶穌坐喺度等緊我哋啊，弟兄姊妹我哋以為主耶穌點解仲唔翻嚟嘅？佢係咪瞓咗覺啊？唔係，係我哋瞓咗覺，係我哋冇去為主傳福音。主耶穌已經等得好唔耐煩，係咪啊？所以弟兄姊妹，我哋要好敏銳嘅，能夠係睇到、洞察到神喺我哋每一個人心裏邊所做嘅俾到我哋嘅啟示。馬其頓嘅異象，你有冇睇到咧？我哋每一個人都應該有好似保羅嘅嗰個洞察力，睇到呢個馬其頓異象。我哋每個人都應該有嘅，都應該會睇到嘅。但係我哋有冇去回應咧？保羅本來要去亞西亞去到呢個嘅美西亞嗰度，本來佢要往上北行，但係佢睇到馬其頓異象神聖靈感動佢，就去到特羅亞。然後喺特羅亞嘅時候，望到對岸呢個馬其頓，喺當中睇到一個馬其頓人對佢講咩啊？請你過來，請你過到馬其頓來幫助我們。你有冇睇到神俾你呢個異象咧？某些人喺當中對你講：請你過來幫助我，請你過來同我講福音。我相信我哋每一個人都會有呢個嘅異象睇到，但願呢個異象係能夠幫助我哋。所以保羅話：我若甘心作這事，就有賞賜；若不甘心，責任卻已經託付我了。我哋唔理你甘唔甘心做，你唔做，個責任都託付咗你。咁將來我哋點樣響基督台前去交賬呢？今日好多西方嘅教會包括北美啦、歐洲啦，當以前係非常興旺嘅，福音興旺嘅，派宣教士出去唔同嘅地方。但係今時今日，我哋睇到嗰個基督教嘅式微。點解啊？好多時我哋就係用咗一班嘅我哋一班嘅領袖，我哋用咗西方嘅嗰啲世俗嘅商業管理嘅模式去帶領教會，我哋去量化各個事工嘅果效嚟決定教會嘅資源嘅投放，係咪啊？一個我哋好多時會用嘅一個 concept 就係市場營銷區間方式 ，marketing segmentation， 係嘛？大家如果係響
呢方面商業方面嘅專業嘅話，都好熟悉啦，係嘛？邊度地方係賺錢嘅資源會點啊？投入更多。呢個係世俗嘅一般嘅市場嘅經濟方式，係嘛？營運方式。教會係咪咁咧？當然唔係啦。但好可惜，好多時教會嘅管理層都用咗一個咁嘅模式去睇數字，係咪啊？我哋會唔會落響一啲咁嘅錯誤嘅觀念裏邊咧？教會傳福音係唔可以用呢個嘅方式，因為宣教差傳唔係可以用數字去睇到嘅。假如係好多人信主嗰個地方你差派宣教士去感謝神，但係唔係個個地方都係咁噶，係咪啊？19世紀初期，大家好熟悉嘅馬禮遜，係嘛？去到中國，響1807年去到中國。佢花咗幾多年先至帶到一個人信主咧？大家聽過係嘛？7年，花咗7年嘅時間先至帶到一個人信主。如果根據我哋嗰個市場營銷學，係咪應該炒咗佢魷魚啊？將佢調翻嚟啊？但係如果唔係因為佢嘅擺上，我哋中文聖經係咪開始響佢嘅嗰個時候，佢去做翻譯啊？佢所付出嘅響中國為中國嘅福音擺上，可唔可以用量嚟呢個衡量咧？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唔可以用呢個方式去將呢個宣教去量化佢，因為咁樣係唔行得通嘅。如果因為咁樣而令到宣教嘅資源嘅投放係越嚟越少嘅時候，呢個絕對唔係神嘅心意。所以我哋教會嘅領袖我哋喺當中要睇重神託付俾我哋嘅乜嘢，神賜俾我嘅係乜嘢？係咩啊？宣教。mission， 所以 mission 唔係可有可無，唔係可以呢個嘅輕易去放棄嘅。我哋宣教係我哋教會同埋所有嘅信徒，我哋責無旁貸嘅。所以作為教會嘅領袖，我哋更加要用信心，我哋身體力行嘅帶領教會，展現出乜嘢叫做信心，用信心帶領教會。我哋要睇重宣教差傳，我哋要作信徒嘅榜樣，讓信徒睇見，哇！我哋嘅領袖原來咁有信心，因為信心沒有行為係咩啊？死嘅。所以我哋齋講冇用，一定有行動。所以喺當中，我哋參與宣教，讓教會所有嘅弟兄姊妹一齊推動，一齊踏上短宣，參與短宣、中宣、長宣，一齊承擔神俾我哋嘅呢個宣教嘅使命。好感恩馬涵宣道會由17年開始，17年開始。當時我仲喺呢個聖馬丁同嗰個法屬三島，聖馬丁、瓜德魯同埋馬田尼。我諗好多人有啲地方名都未聽過㗎嚇，喺邊度都唔知嘅啊。咁初時我都係唔知嘅。好感恩喺17年開始，你哋教會就喺當中支援一齊去牧養呢個聖馬丁嘅環教會。雖然喺當中經歷好多嘅唔同嘅困難，但係睇到你哋個堅持，神俾你嗰個使命，你哋忠於呢個使命，我為你哋感恩。
因為唔容易。教會我哋唔係一間好大嘅教會，但係你哋仍然係堅守喺當中參與、擺上、奉獻、祈禱各方面，呢個唔係可以輕易做得到。所以為你哋教會感恩，但願喺當中，好似保羅所講，你哋務要堅固，不可搖動，常常竭力多作主工，繼續嘅為聖馬丁呢個地方去擺上參與，唔係淨係一小撮嘅弟兄姊妹同埋牧者喺當中去負責，而係其他嘅弟兄姊妹都可以喺唔同嘅領域裏邊參與短宣參與奉獻，參與祈禱，參與喺網上嘅支援，因為知道你們嘅勞苦係喺主裏邊不是徒然嘅。喺基督裏邊，我哋每一個人已經成為新造嘅人，所以我哋要常存敬畏嘅神嘅心，活出基督犧牲嘅愛，勇於承擔基督嘅召命。我哋每一個基督徒，我哋都係 CIA， 當然呢個 CIA 唔係美國嗰個 CIA 係嘛？呢個 CIA 係咩啊？ Christian in action。我哋唔好淨係講，我哋愛心要有行為。我哋全教會一齊動員，一齊行動，我哋一齊做福音嘅使者。但願神喺當中使用教會，使用你哋每一個，能夠喺當中去為主擺上。生命聖詩裏邊253首，大家好熟噶啦，係嘛？豈可空手回天家？前面幾位帶領詩嘅更加一聽見望見佢哋已經笑啦，好熟。我哋豈可以空手咁回天家咧？係咪啊？內容你哋可以翻去慢慢睇係好好嘅提醒。今日我哋能夠響主面前，我哋獻上啲乜嘢咧？係咪兩手空空嘅去翻去見主面咧？萬宣道會，但願喺當中，神感動你哋每一個，神使用你哋每一個，叫你哋每一個能夠成為一個使命嘅門徒讓教會都能夠係滿有宣教嘅異象，成為一個宣教有使命嘅教會。我哋一齊同心合意嘅喺當中去為主做呢個新事，就係為主喺遠方近處一齊做福音嘅使者，去榮耀主嘅名。我哋感恩，我哋一齊低頭祈禱。天父上帝，我哋感謝讚美你。感謝你藉住你自己嘅話語，再一次俾我哋嘅提醒。喺過去好多時，我哋都以為宣教同我哋係冇關係，呢個只係教會嘅領袖、傳道人佢哋嘅責任。但係今日透過保羅喺當中呢個提醒，知道我哋每一個人，當我哋作為一個新造嘅人，一個成為主耶穌基督你嘅兒女、你嘅門徒，我哋有咁嘅責任，有咁嘅義務去為主你傳揚福音。求主你聖靈與我哋每一個人同在，幫助我哋，俾我哋一個新嘅睇見、新嘅了解，明白到主你係要我哋每一個新造嘅人去為主你傳揚福音。我哋有時會軟弱跌倒，但係求主你加我哋能力，因為靠住你加給我力量的，凡事都能作。願你自己喺我哋每一個人身上得着榮耀。多謝你，聽我哋同心合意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求，阿門。